好嚟啊！我係有一個朋友咧，佢個老婆係好瘦弱嘅女仔，等有一日佢唔知做咩無端端就去學 yoga， yoga， 等學 yoga 瑜伽吓，係啊，係等佢就 before 你 start 你就咪要坐喺嗰度打坐咯，佢打坐，無端端又暈低咗，佢暈低嗰個yoga 嘅老師就行過去睇佢，佢突然間擘大眼。就同個老師講：你唔好行近我。等個老師就係男仔嚟噶啦，佢就去扶佢。我都叫你唔好行近我咯，佢就一腳踢低個老師。哇！等個老師就有少少驚驚地噶啦，但係佢都係過嚟同人講：你發生咩事啊？做咩你無端端咁啊？我叫你唔好行過嚟啊！佢就一腳踢個老師，踢到去輕日就窩。即係蹦咗埋牆咁樣啦。個老師就暈低，等我個朋友嘅家婆咧就陪佢去嘅，佢就睇到佢咁，佢都驚咗，佢就問佢：你做咩事？你做咩咁？佢就同佢講：你係邊個啊？你乜位啊？咧佢就同佢講：我係你家婆。咁佢就同佢講：我而家係唔知叫咩名，我哋叫佢阿雪啦。我而家係阿雪嚟嘅，我唔係你嘅新抱。咁佢就開始喺度打拳，唔知做咩又開始喺度打拳，打差唔多成15分鐘，佢哋就冇變，就打電話報警。等警察就嚟，警察都睇到咁嘅情況，警察都唔可以做啲咩噶嘛。但係佢哋就繼續打成半點鐘後，佢打到去路邊。打到路邊啊！哇！警察冇變，呢渣嚟㗎喎，我覺得係咯。警察就冇變，就要封路俾佢打喎，真係好誇張。封路真係咁犀利，因為冇人敢行近佢，你一行近佢，佢就嚟打你。佢係一個但係冇理由㗎，咁咁你警察可能有20個警察已經夠捉住佢啩，已經。即係就係佢哋唔敢捉佢，因為佢哋一捉佢，佢就真係打低佢哋㗎喎。其實佢有冇變聲咧嚇？我都想知嚇。有冇用過第二把聲？唔係佢嘅聲。唔係佢嘅聲啦，已經。可能佢驚啊。好，等佢哋就冇變，就打電話俾佢老公，警察車仲去到佢老公嘅做工屋地方，再去到呢個場合，就同佢講：你老婆而家其實警察知道少少，講你老婆而家係好似有啲上身，你盡量勸佢嚟 cool down，冷靜下。佢就同佢講嘢咯，佢又講老婆你做乜啊？講呢就係佢老公啊，佢又咁講，佢講你好大男人主義嘅喎，你對你老婆好唔好嘅喎？佢係有少少大男人主義，即係講咗啲家事出嚟咁樣，無端端。我唔知佢啦，佢又講你個腳好痛係咪？等我朋友講唔係啊，其實我朋友腳係嗰2日有少少痛，佢老婆都唔知佢講你腳好痛係咪？我幫你醫啊，佢就行去佢前面，成個腳踢佢個腳。我朋友講佢踢到好痛，但係佢唔敢出聲，就冇變，就講不如咁啦，已經好夜啦，成11點幾啦，我哋翻去屋企先好唔好？佢就講阿樹就講好啊，我同你翻屋企。咁我個朋友係諗去屋企，因為佢有放嗰個觀音，可能佢唔入得好去屋企。佢嘅主意係咁啦，佢已經係冇變啦，11點幾，所以佢就翻到屋企。好 surprise 噶，點解阿雪入得屋企喎？去行路係 deep stairs，即係話佢嘅腳跟冇着地噶。就咁行，去到觀音面前，去跪落嚟拜。等我朋友就冇變，就問佢究竟你係邊一位？你做咩？我纏住我老婆。佢講我其實唔係纏住你老婆，我係睇佢喺嗰度打咗，我係想整下佢啫。我咪入去身咯，點知我而家出唔到嚟啊！咁樣啊？原來佢都想係啦，想走噶啦，想走噶啦。我唔知啦，咁我而家又出唔到嚟，等我朋友又冇俾我屋企，你就喺呢度1日先，聽日我帶你去揾師傅睇下有冇辦法。佢哋就揾3、4個師傅，都冇辦法打呢個阿雪出嚟。咁點啊？最後阿雪就同佢哋講：你哋仲唔快啲打我出嚟？我好辛苦啦，我師傅叫緊我啦，佢叫緊我翻去啦。我師傅嬲啦，佢講佢師傅嬲佢，等佢就同佢講：其實我係修煉緊嘅，我有一個師傅收住我修煉緊嘅，而家我唔出到嚟，等我師傅而家好嬲，佢就同佢講：不如咁啊，我知道有一個人可以幫到你，就同佢講嗰個地址。我朋友講：我唔識得去呢個地方喎，我唔緊要。
我帶你去。佢就帶佢去到嗰個地方等。嗰個 auntie 咧就未曾翻嚟噶，佢就坐喺嗰度等。差唔多 auntie 係on the way 翻嚟嗰陣時，嗰個女人就同我朋友講 ，OK， 佢而家喺出邊啦，佢轉緊彎，你就睇到佢啦。係真噶，佢就睇到一部車，真係一部車咁入嚟。嗰個 auntie 一落嚟又睇到，佢就講：你做咩全是人啊？佢就講：我唔係，我係一路都跟住佢嘅，我係喺馬來西亞已經跟住佢翻嚟到新加坡啦。我係睇冇嘢做，我咪送佢身睇下咯。點知我出唔到嚟，所以個 auntie 就幫佢咯。真係呢個 auntie 打得到佢出嚟。咁呢個人係都有個法師嚟嘅，呢個 auntie 係嘛？都有個法師。係呢個 auntie 係觀音嘅，好似係觀音噶啦。即係觀音託債或者係係嘛？類似咁樣嘅意思啦，係嘛？係，咁呢個 auntie 就打佢出嚟咯。咁 auntie 就同佢講：而家你老婆就好虛弱，3日入邊咧，你最好係唔好俾佢出去。呢3日咧，我朋友就唔敢做工作，喺屋企陪住佢咯。佢講好慘啊！佢老婆喺咪同我入邊下低有人叫我跳落去陪佢哋。但係過咗3日後咧，佢就正常翻啦。咁係呢幾日係咪佢全部唔知自己發生咩事？佢全部唔知嘅嗰個女人。佢知啲唔知啲。半清醒咁樣。半清醒狀態。知啲唔知啲咯。咁就都幾靈異喎成件事。